去到第二條，雖然佢人品唔好，我哋都唔應該喺佢失意嘅時候加以咩落井下石咧。嗱，逐個詞語嚟，落井下石，冇聽過舉手。嗱，落井下石，你聯想到個情景啊，真係咩意思啊？咁古代嗰啲井係咁噶。咁啊打水啦，咁有個人跌咗落個井嗰度，咁你正常咧應該係救翻佢上嚟啊，俾條繩佢爬上嚟噶嘛。咁但係咧，你喺個井邊嗰度咧掉嚿石落去喎，你唔幫到船，你仲要害到佢兩錢鐘，呢種感覺就叫落井下石啦。幫風 Sir 寫低，他有難，你去害他。咁調翻轉咯，落井下石嘅相反係咩咧？應該聽過嘅叫雪中送炭啊，即係人哋有事咧，你就冇害佢啦，你反而行去幫佢一把。嗱，我哋睇埋落去啦，佢人品衰，但係啦，佢失意嘅時候，我哋都唔應該笑佢嘅，都唔應該揼多人一腳嘅。咁所以呢度咧，風 Sir 教你啦，叫做嘲諷，即係取笑佢咁解。咁你跌低咗，你又唔好笑佢啦，係咪？